要氹掂 Koala 呢一班大細路咧，少啲精力都唔得㗎。一朝早咧着晒 dress code 咧，玩完主題樂園之後，轉頭就係要一齊 Scotch 上山。哇，個行程未完嘅喎，你哋咁快放晒啲電，頂唔頂得住啊？邊個話低啲啊？賣晒嘢。做完未啊？好攰啊！都到啦。到啦！唉，我哋去咗邊啊？導遊，好攰啊！我哋咧用呢個特別嘅方式體驗完軍人嘅生活之後，我哋而家就要用特別嘅方式去 travel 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啊！邊個？我哋而家就一齊搭 cable car 啦！呢個 cable car 乜來頭咧？完㗎啦，完㗎啦！就走啦，咁我哋行啦，一齊體驗下佢有乜咁特別啦，好嘛？我哋唔緊要㗎 Winka， 俾多次機會你啦。好啦，我哋一齊體驗下 cable car 到底有乜咁特別。好 ，Let's go！ 買飛。啲雲好靚啊！今日好好天，哇！我哋好好彩冇落雨啊！我哋係明明話有最落雨㗎嘛幸運嘅導遊添啊！我哋明明話今日2點會落雨啦，係啊跟住只不過係過雲雨一下就陽光完普照，睇下今日嘅雲幾靚。同埋啲雲都可以一個9分。你覺得聖淘沙一個體驗點樣咧？聖淘沙都幾特別啊！其實可以我覺得佢一個地方可以，你又玩到水啦，又即係玩完水之後咧，你可以去玩機動遊戲，跟住係咧，哇好熱啦，你又可以玩翻水，然後咧玩完之後你又可以睇下啲歷史古蹟。我想講啱啱都有同搞同心靈嘅，即係我覺得係坐咗去一個譬如好似一個館咁樣望住好多唔同嘅簡介咧，其實會好反思。如果我係當時嘅人，嗰個心理狀態會點？都會覺得係一個好大嘅精神折磨。咦，我哋有到。我發現咗我哋今次咧嘅導遊組係分咗3個水星座嘅項目㗎。係。我哋咧有一組咧就係火象星座啦，有一組咧就係風象星座，跟住我哋3個咧就係3餸飯、3溝嘅星座，有風象、有火象、有土象。係幾好，好有趣啊！真係幾好，呢個分佈其實真心。但係咧，咁樣係好睇到大家唔同嘅 style 同性格咯，即係點樣樣，即係嚟火象嘅人咧，會比較衝啲啦，鋤啲，但係又重分嘅，係啊，係，但係又好有 preparation 啦。同埋佢兩個咧，不嬲都係即係讀書人咧，即係整晒個，係啊，好多資料性嘅 preparation， 同埋好字字腔圓多啲嘅。我覺得琴日係最開心嘅日，所以我都係嘛。因為我覺得我哋安排得好好啊。係啊，即係有得體驗，有得玩啦，然後又有得玩水啦，有得玩我啦，又食咗好多唔好食嘅嘢啦，係食得好飽，即係心理同埋生理，即係個肚個胃口都好滿足到。同埋我覺得我哋做導遊嘅方式咧，都幾成功係咪？係啊。我覺得我哋可能係最高分，係咪啊？因為咧平時蝦得多咧，蝦到我哋2個多，之後就唔好意思俾得太低分，會唔會？即係良心同情分係啦，就其實我今日對佢有啲差，都係俾高啲分啊咁樣咯。係，同埋其實我哋都唔係都呢得，即係覺得當佢哋幾好啊。係啊，係啊。跟住我哋3個就係玩小聰明，去令到件事盡量 as interesting as possible 咁樣。因為嗱，我覺得風象咧係比較跳嘅，即係例如 Winka 同阿 Day 咧，佢哋係跳動啲嘛，即係不如我本身諗咗咧咁樣，不如突然間就咁樣啦，即係本身諗住行2條路，咁啊不如試下兜2個圈啦，再改係啊，比較隨意少少咯，即係成日都會有啲 me time 啊，係啊，慢慢行啊。咁所以我哋3個係咩都有啲咯，即係又有啲free 地，跟住有啲好衝，跟住但係咧你又會適時地咧將件事咧 group 翻埋佢做一個總結嘅。真係佩服頭2日嘅導遊們。係啊，因為我覺得我哋今日呢個BB 班旅行團，其實我哋嘅行程都算係比佢哋嚟講冇咁緊密嘅。係啊。但係咧，我哋都已經講到聲沙，同埋嗰度真係好辛苦。係，而且我覺得最難控制嘅係團友們嘅反應，同埋佢哋會想做啲乜。係啊，係啊。但我覺得前2日嘅導遊們佢哋都 control 得好好咯。即係佢哋識得引導，令到
我哋會好不自覺地跟住佢哋想做嘅嘢去做啦。跟住覺得呢一點係，可能我哋今日就，我覺得我自己差少少喎。所以我覺得，如果今日佢哋肯俾4粒星，我哋已經算係不錯。不過我哋已經經歷咗2日咁長嘅行程，我哋仲有力做導遊已經好犀利。都係嘅。好嘅，位小朋友係咪好攰？係咪有啲肚餓咧？咩啲啊？你仲好意思講咩有啲肚？媽咪們咧準備咗一啲生果俾大家。我都想食啊！見到呢兩位導遊 Miss 喺新加坡呢啲咁 hot 嘅天氣底下，幫一班團友買定生果消暑，真係好甜好感動啊！順便我哋就慢慢休息下，跟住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啦。阿 Lily，快啲啦！好，咁咧，各位7歲以上嘅小朋友可以喺呢度體驗室內跳傘。未夠7歲咁我咪唔得咯，我做唔到啦。其實咧，呢一度嘅跳傘咧係非常之安全嘅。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會喺一個館入面咧，有一個教練咧陪住我哋跳傘嘅。而且咧，我哋跳傘嘅高度咧原來係唔高嘅啫，即係我哋實質飛喺高度咧，只不過可能係喺心靈嘅高度再高少少。係啊，嚇咁矮，所以其實咧唔會有畏高嘅情況㗎，所以大家都可以體驗。而且呢度最正嘅嘢就係，當如果大家會覺得好細膽啊，真係好似 Candy 咁有少少畏高，唔夠膽喺天即係跌落嚟嗰種 skydive 咧，咁我哋就喺度咧，首先去體驗一下 skydive 無重失重嘅狀態下係咩嘅感覺。事不宜遲，我哋入去要聽呢個教學先可以開始。好 ，Let's go！ 全部喺我哋後面咁樣咯，陣間。係咪？啱先有笑㗎。係啊，佢都係露齒笑㗎。哇，得背㗎喎。OK，嗱，直接再高啲，頭先一兩，哇，哇，好深啊！個背肌超勁啊，咁一齊都係哇，1、2，哇，好高啊！ Ivy 加油！我超級唔緊張，我覺得我可以做第一個添咯。咁我喺你後面。定你要示範先啊，隊友。唔得，點解啊？因為咧一定係教練示範先㗎，唔係我。太好玩咯，同埋好浪漫。我覺得呢件事，如果同我一齊飛嘅教練係我嘅意中人，或者係我嘅男朋友，咁就太浪漫啦。我都幾好彩，自己唔係做第一個，因為我見到前面嘅同伴，佢哋玩完之後啊，都好似幾 enjoy 喎，幾開心咁樣，咁我就都令我頓時放鬆咗嘅。同埋咧，我以為一踏出去嗰一下係會有離心力啦，但係原來係完全冇嘅咯，即係完全係承托住你咁樣。我覺得我喺度尖叫咧，就咁樣啦，啲口水已經噴咗出嚟之後喺度流咯，所以我覺得我第二次入去要更加維持住個微笑，我連笑大笑都唔可以。上到去，我好想快啲 feel 到個角度咯。我即係原來咁樣樣就會向前跌，咁樣樣又高翻少少，咁樣樣又爭少少，即係好高學問嘅一個運動啊！我自己覺得係好好玩。
坦白講咧，我自己有少少緊張同驚嘅。我覺得可能呢一兩日都訓練咗我嘅一樣嘢，就係做咗先，唔好諗太多。我覺得今次呢一個新加坡之旅，其實都係一種睇新事物啊，感受一啲新嘅嘢啊，幾有體驗咯。而重點就係同佢哋一齊體驗。其實係好似冇乜離心力嘅，但係可能真係太突然啦，即係突然之間就俾人捉咗，然後飛咗上天咁樣，然後又落翻嚟咧，一時反應唔到咧，我好似都嗌得幾凄厲，其實都幾好玩嘅，即係令我都喺度諗，我會唔會如果有機會玩 skydive 嘅時候，我會唔會咁玩咯？感覺咧其實有少少似臨上舞台之前咯，明明嗰樣嘢係好正好好玩，但係你偏偏喺每次上去之前，你都總會有一個緊張同埋興奮嘅感覺，令到你哎呀咁樣嘅。第二次就即係見到大家飛咗上去嘅時候咧，我已經超級興奮，我已經哇想快啲飛上去咁樣，跟住之後飛咗上去就覺得哇，好耐冇試過有呢個咁放鬆嘅感覺，即係有種好似個心都有對翼打開咗嚟飛咁嘅感覺。今日喺高處望落嚟，可能以前就會 enjoy 咁樣，乜都唔諗，但係而家就會諗，我其實下邊都幾高喎。咁我覺得我比以前係細膽咗好多，不過我覺得都幾開心，因為我覺得我呢世人應該就唔會去 skydive 嘅。咁佢而家俾我體驗一下，而且佢係一個冇一下子嗰下嘅離心力嘅 skydive， 即係 skydive 有第一下離心力，但係呢個就冇離心力，淨係喺呢度有啲速度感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個課我係幾適合我呢個程度嘅。即係我覺得其實係喜出望外，因為我係好驚 skydive 嘅其實，但係今次有機會體驗呢一個即係無重狀態之後咧，我係完全改變咗我對 skydiving 嘅睇法。我覺得好 free 啊，係一個冇需要用力嘅狀態，即係你係專心一致 hold 住自己個 position， 去感受嗰個力量俾你升上去嘅嗰個 moment， 係好舒壓啊，即係好有一個心流嘅感覺。我覺得呢個比想像中大家嘅接受程度同埋興奮程度都高啲，因為我哋本身諗住 IFA 可能有啲小朋友會驚啦，唔敢上去試啦，最尾可能未必齊人試到咯。但係原來大家都覺得 OK， 喺個 IFA 裏面好難控制表情管理啊，呢啲位都好有趣咯。我覺得我哋今次可以7個都一齊玩到。我冇擘大個眼，我喺入邊尖叫緊㗎，得啊咁樣。都係啊！好啦，多謝大作總。係啊，多謝我哋啊。係多謝導遊同埋製作組。係啦，拜拜。So with your certificate, the next time that you guys visit us again. You guys 係成功挑戰室內跳傘啊！但係點只得封證書啊？梗係有圖有真相 ，download 埋咁多位靚到飛起嘅相先至可以即刻放上網威噶嘛！喂，有冇幾張可以俾我睇下先？呢張幾好啊！呢張就個樣 OK。嗱，大家想 cap 圖嘅話，快啲而家 cap 啦！呢啲造型啊，極度罕有噶。頭先餓到飛起啊！下一站梗係食飯啦！大家咪好肚餓，我哋嚟到餐廳啦，終於到。首先要講下點解，即係我哋會嚟食秘魯菜啦。因為其實咧，原來以前咧有好多廣東人咧係被賣豬仔咗秘魯度做勞動㗎，咁所以咧喺秘魯度咧開咗好多間嘅中餐廳、中餐館。咁所以咧秘魯人聽到我哋即係廣東人成日都講話食飯，後尾佢哋改咗飯呢個字咧叫做花咁樣咯。係啦。食飯，係啦，可唔可以介紹下我哋嘅菜式啊？走地雞腦火湯。哇！秘魯
度好有趣嘅咧，就係佢係有沿海啦，亦都有平地啦，亦都有高山啦，所以佢嘅菜咧都係可能海鮮又有啊，然後走地雞又有啊，忌廉濃湯咁樣，資料十足啊！好似上次呢個雞。係差啲唔記得介紹呢一個前菜咧，其實係叫做金槍魚羅望子酸骨汁醃魚啊，係啊，原來咧我哋嘅即係秘魯菜面咧，好中意用羅望子喎，因為羅望子其實係南美比較常用嘅香料嚟，咁大家可以試下羅望子係咩味道。好啊，同埋佢係用酸骨汁咧去醃佢啦，令到佢有少少成熟咁樣。佢成熟啊，應該係熟成熟。秘魯菜係有真係好多種個菜嘅匯合咯，即係好似呢個前菜，其實佢都有少少日式菜嘅 feel。所以點解我哋今日帶你哋嚟呢度食秘魯菜咧？就因為新加坡都係一個多國交匯嘅城市。秘魯菜都有。跟住然後咧呢一度咧係我自己幾中意食嘅，因為睇到佢個名咧，我已經覺得一定要嗌就係扇貝。咁呢一個咧其實佢用咗一個特別嘅汁，嗰啲咩汁啊？黑醋汁。係啊，食落去嘅感覺我估應該係酸酸地，但係都有少少甜嘅感覺咯，應該。係要食飯飯嘅感覺。係啊，咁如果你話送到飯嘅話咧，Mark你前面呢一個煲，好似一個煲仔飯咁樣嘅飯咧，其實咧佢就係 XO 海鮮炒。多為大家係啊，佢係炒飯嚟㗎。我想試啊，因為佢係有藜麥啦，你又有炒麵啦，跟住我覺得佢個口感應該好正。係你最中意食嘅嘢。你哋一定要即刻食一啖，點解？因為佢香到黐筋。個扇貝超嫩啊！我唔知。係咪啊？你食唔食到嗰個黑醋汁嗰個感覺啊？同埋上邊咧有啲藜麥啦，佢啲藜麥係脆嘅咯。可能佢有啲炸嘅麵喺度。哦，即係可以點多啲嘅。同埋其實最 dramatic 嘅就係條魚，大家有冇發現？有啊！通常我哋廣東人或者即係我哋蒸魚啊，係會煎魚或者係好少會去烤魚噶嘛。咁但係呢一個魚咧係烤出嚟嘅，上面係用咗沙沙醬，食落去咧係唔同㗎，即係你唔會覺得係。我上面都有淋一淋嘅沙沙醬，係啊，佢真係燒。喺呢啲葱下邊啊！最特別係呢個熱嘅沙沙醬，我都真係未試過。係我想餵佢飲。喂佢飲係咪？唔該睇地獄啊！跟住冇晒。好，大家淋上去啦，好唔好啊？可以。嘢真係。唔該晒。有啲鋸扒燒，仲未講呢個重點推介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都好期待嘅和牛啊！咁咧，但係其實咧佢有魔法嘅，佢有魔法嘅。點啊？就係咧，我哋要淋呢個醬落去咧，佢就會冒煙啊！咩啊？真㗎？係啊，嗱，我俾個魔術俾大家睇。真嘅。係。可能佢下面啊，咩嚟㗎？係咪先？咩煙燻啊？係啦，佢要下面嗰個就係俾佢煙燻一下。但係佢係咩嚟㗎？辣椒油。因為其實燒埋啲辣椒油啊嘛。誒，呢個係咪咧？辣椒油咁驚嘅，佢啲辣椒好特別喎。點解佢會咁樣出煙嘅？都可能佢下面係比較熱嘅炭咯。咁佢淋咗落去之後咧，佢就會出煙去焗翻上面嘅牛，所以我哋可以焗多一陣先食都得嘅。好正。牛可以配魯筍啦。我哋焗多5秒，跟住就開5、4、3、2、1，夠鐘開個。感覺好有儀式感啊！完全係我自己最中意嘅儀式感。希望大家今日都玩得開心心，同埋都可以放放鬆鬆咁樣尋回你哋嘅童真家。係咪好似好貴咁咧？我今日得到一對翼星好評我哋咯。咩話？好貴你俾嘅咩？我哋 cheers 牛啊！好啊，cheers！我俾咗呢個先，好唔好？傳落去啊，傳落去啊嚇！好，咁我哋一齊 cheers 好唔好？Cheers！咁對於今日 Winka 同埋阿 Day 嘅行程安排咧，我係會俾4.8粒星嘅。咁我覺得 Winka 咧，其實佢今日係真係超過咗滿分嘅一個導遊嚟㗎。其實佢有少少唔舒服啦，咁今朝諗住去睇個醫生咁樣嘅，但係我哋人在異地咁樣，可能都有一啲突發情況啊，又或者有啲嘢係難啲控制啦，咁所以都冇成功到去睇醫生。佢知道佢作為一個導遊咧，
一定要令到大家開心先嘅。咁所以咧，佢自己都係保持一個非常之良好嘅心情啦，然後同佢玩嘅時候完全唔覺得佢唔舒服咯。如果佢兩個嘅話咧，我就會俾5星星。佢哋都係雖然係有種懶惰同慵懶喺度嘅，但係佢都係有一種小媽媽嘅感覺咯，同埋佢比平時講嘢多咗啦，又肯去提供資料多咗啦。佢係好似聽到多咗人講嘢嘅，即係今日佢好似耳朵啊、眼睛啊，全部都比平時開大咗2、3倍咁樣，所以就都係見到個唔同嘅佢咯。我覺得今日嘅評分係5粒星啊！即係佢哋有俾到我一個賓至如歸嘅感覺，即係由頭到尾都係充滿住笑容啊！有啲咩一嗌媽咪，佢就即刻係咩事咁樣，即係就算佢唔識解答你或者解答唔到，佢都會即刻照顧咗你先。咁我覺得係一個即係能夠去到呢度，咁佢哋又有啲咩，大家開唔開心先咁樣樣，即係好有 energy 啊！係個 energy 令我覺得係好開心咯。如果上次阿餃嗰隊我俾咗4粒星啦。今次我諗我會俾3粒啦，即係我覺得 Winka 係一個好有耐性嘅導遊啦，同埋佢都係一個資訊性嘅導遊咯，即係每去一個地方佢都會介紹咗好多可能嗰個地方嘅起源啊、歷史啊，然後嗰啲菜式嘅用咩整啊咁樣，即係佢都。係資訊性導向啊！佢哋今日嘅咁，我覺得阿 Day 咧一開始有少少未瞓醒啦，但係中間醒咗之後咧都幾好笑。而且佢平時講嘢咧，佢琴日有同我分享，佢就話：誒，聽日我哋可能會去一個軍地用事啊！我咩叫軍地用事啊？唔好意思啊，軍事用地啊！即係平時講嘢係咁樣，會調轉晒啲字咁樣。但係今日我覺得都幾流暢嘅。我覺得 Winka 同阿 Day 今日呢個旅程咧，就係信任再加童真之旅，我俾3.99分。咁低分？你做咩嚟咗？做咩偷聽我貴啊？我俾好高3.99喎，唔該。我俾好高，有3個數字過3.99，3.99。我俾隔離4分咋，隔離得4分。大家。Kola 同人呢3日咧玩到盡，食飽飽，完全以為自己真係度緊假。而鏡頭另外一邊嘅製作組都搜集晒佢哋壞習慣嘅罪證啦，出得嚟玩就預咗要還，點玩？聽日就知啦。